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Realtor Church 開傳道啊！咁咧喺開始今日嘅節目之前咧，我再呼籲一次，就係想喺虛擬教會嗰度有侍奉嘅弟兄姊妹咧，請你登記啦。咁如果你只係想參與嘅話咧，你都可以填另外一份問卷，嗰份問卷不記名嘅，咁去表達下意見嘅。咁我穩定落嚟咧，就會同大家開個會咧，去傾下個營運模式嘅。咁咧唔好意思，因為我有病過。咁咧我應該呢幾日喺度陸續咁樣咧就整緊嗰啲invitation 嘅 email 噶啦。咁你收到咧就可以隨時咧去 log in 入去我嗰個 Gather 嘅空間啦。咁熟習一下嗰個操作嘅。咁你淨係想參與咧就唔好咁心急，因為正式開幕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固定嘅 link，你都可以隨時上嚟參與嘅。咁咧今日咧就係會講翻末世論啦。咁其實咧好多人咧係即係對於咧呢一個末世嘅災難嗰啲排列咧有興趣嘅，咁但係咧要處理嘅經文咧真係實在太多啦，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就處理咗呢一個巴比倫嘅大淫婦先，咁因為佢涉及嘅經文係比較少啊。咁呢個大淫婦究竟係啲咩嚟嘅呢？佢主要涉及嘅經文咧就係啟示錄嘅17至到18章。咁歷世歷代咧都好多人去估呢個大淫婦咧究竟係象徵啲乜嘢嘅。咁比較明顯咧就係佢應該係一個組織嚟嘅。咁所以咧就有人提出咧係有羅馬帝國啦，呢一個全球化嘅集團啦，有呢一個猶太人嘅群體啦，有呢一個天主教啦。咁我究竟覺得係邊一個呢？咁我哋咧就一齊咧去分析一下啲經文啦。咁我哋首先咧就睇呢一個啟示錄嘅17章1至到7節。咁呢一度就講咧有一位係坐在眾水上嘅大淫婦，佢將要受到懲罰。咁淫婦就好明顯呢個係一個象徵嚟噶啦。咁喺聖經裏邊咧都成日都用淫婦咧去象徵愚昧嘅人啦，同埋拜偶像嘅以色列人嘅。咁呢個淫婦咧，佢會喺同地上嘅君王去行淫，咁地上嘅人咧都係喝醉了他淫亂的酒啊！咁佢係騎喺嗰個七頭十角獸上面嘅，咁然後咧就佢好有錢，咁佢個名咧就叫做大巴比倫。咁約翰寫啟示錄嘅時候咧，巴比倫就已經一早亡咗國噶啦，咁所以咧就係一個象徵意義啦，可能係指咧嗰個強大嘅拜偶像嘅帝國。咁由於時間嘅關係咧，我唔能夠將我做咗嗰啲 verse study 嘅細節咧展示俾大家睇，因為實在會搞到個片長太長，而且太悶啦。咁佢亦都係世上嘅淫婦，同埋咧一切可憎之物的母親咁樣。咁佢有份咧去迫害聖徒，同埋咧耶穌嘅見證人嘅。咁但係呢度咧就冇提到咧佢會迫害耶穌本人嘅喎。咁8至到14節咧，主要係講嗰個獸嘅，咁所以大家咧就可以翻去睇獸係啲乜嘢啦。咁15至到18節咧就會提到淫婦所坐嘅眾水咧係多民、多人、多國、多方，即係話呢個係一個國際性組織嚟噶啦。咁然後咧呢一個嘅組織咧，佢後來會係俾呢一個七頭十角獸，即係敵基督咧所行嘅。咁然後最後咧就被獸咧去以火去消滅。咁而呢個淫婦咧，亦都係表明咗咧，佢象徵住管轄地上眾王嘅大城。咁即係話咧，佢係一個國際性地對於世界嘅政治上面咧都有影響力嘅組織嚟嘅。咁然後咧18章1至到7節咧就提到呢個城咧傾倒嘅情況。咁咧就係成為咗咧鬼魔嘅住處，同埋各樣污穢之靈嘅巢穴。咁跟住咧，地上嘅政治權力同埋商業社會咧，都曾經從呢個淫婦裏邊咧係得到好處。咁神咧係命令佢嘅民咧要喺呢個城嗰度出嚟嘅，免得咧就係一齊受災。咁呢個淫婦組織咧係唔相信自己有倒下嘅一日嘅。咁所以佢嘅結局係點樣呢？8至到19節咧就寫住佢係一日之內咧俾火燒盡啊！咁呢一件事咧，應該係同呢個七頭十角獸講嘅咧係同一件事，但係唔同嘅角度。即係話表面上咧落手去燒死淫婦嘅係獸，但係實質上咧呢個淫婦被滅咧係出於神嘅。咁跟住咧，以前係得到咧呢個淫婦嘅好處嗰啲君王同埋客旅咧，都會遠遠咁樣為佢而哭泣啦，因為好處咧就冇咗啦。咁所以咧20至到24節咧就記載咧眾聖徒係為此而歡喜啊，因為神咧為咗我哋伸冤。咁聖城裏邊會發生嘅喜樂，例如彈琴啊、作樂啊、吹笛啊、吹號啊，
或者手藝嘅工作啊，同埋呢一個婚宴咧，都唔會發生喺淫婦嘅當中，因為咧神已經睇到咧先知同埋聖徒，同埋咧地上一切人被殺嘅血啦。好啦，好快咁樣高呼咗個經文一次。咁所以大淫婦究竟係乜嘢呢？首先咧，我會覺得佢唔係一個政治嘅組織，至少佢唔係一個國家嚟嘅，因為咧佢係由多人多民多國多方去組成，而且咧佢用邪術咧去迷惑眾人嘅。更加重要係咧，佢係同敵基督咧係敵對嘅。咁會唔會係啲國際性嘅政治組織，例如聯合國之類呢？我就覺得咧，即係可能性唔大啊，因為咧不嬲呢啲政治組織咧都權力係好有限嘅，佢唔係真係可以管轄地上嘅眾王嘅。歷史啊證明咗咧，凡親係國與國之間呢一啲重大利益嘅衝突啊，或者啲嚴重事故咧，聯合國都係除咗發出聲明之外咧，係乜嘢都做唔到嘅。地球聯邦呢一樣嘢咧，除非真係出現咗一個重大嘅外敵啦，否則我覺得係唔會實存嘅。咁所以咧，佢係唔符合嗰個即係可以管轄地上眾王嘅特徵啦。咁佢亦都唔太可能咧係一個商業集團嚟嘅，因為咧呢度已經寫明咗佢係一個客仔嚟嘅，係一個大客。咁嗰啲商業集團咧係靠佢揾錢嘅。咁所以咧，佢倒下咗之後咧，揾唔到錢，大家就喊啦。咁所以我都會覺得佢唔係一個提供服務或者貨物嘅商人嚟嘅。猶太人嘅可能性都好低嘅，因為咧一般提到猶太人嘅話咧，佢會將嗰個迫害耶穌釘佢喺十字架嗰件事咧拎出嚟講嘅。淫婦咧係有迫害聖徒同埋咧為耶穌作見證嘅人，但係咧就冇份去迫害耶穌本人嘅。咁而且都講咗佢係坐喺眾水之上嘅淫婦，咁係由多民族組成噶嘛，咁就冇可能係單一嘅民族啦，係咪？咁天主教呢，其實天主教又真係有好多嘢係中噶喎，例如佢係一個國際性上面有影響力嘅宗教組織啦，佢有一定嘅政治能量啦，佢有迫害過信徒啦，佢好有錢啦，咁佢仲搞過呢個宗教大合一添。咁佢亦都咧有呢一個即係淫婦嘅形象嘛，因為佢哋都係屬於基督教裏邊嘅，咁所以咧其實真係唔係空穴來風嘅，覺得係天主教。咁有冇更好嘅選項呢？咁當然有啦，唔係我做乜要拍呢條片呢？咁咧一如以往，所有嘅釋經咧都係會忽略靈界嘅神學嘅。經文係有提到淫婦係有行邪術嘅能力，而且咧係鬼魔嘅住處嚟嘅，即係鬼竇嚟嘅。咁所以咧佢應該係一個好猛、好靈、十分之國際性，有咧相當嘅政治影響力，財力亦都唔少嘅一個宗教組織嚟嘅。咁而且咧佢係有一個淫婦嘅形象啦，咁就好似咧係屬神嘅，但係咧就背叛咗。咁樣諗嘅話咧，東方嘅異教咧其實個機率係比較低嘅。因為咧，一般嚟講，聖經係好少會用淫婦咧去形容呢一啲東方嘅異教。一開波咧就話佢哋係無份無關噶啦。聖經係好少咧用行淫咧去形容外邦人嘅。一般咧都係講緊咧以色列人拜偶像嘅問題。咁所以咧同以色列人或者咧係基督教有關嘅可能性咧係比較大嘅。咁所以大淫婦到底係啲乜嘢咧？其實我好想咧將嗰個範圍限死喺靈恩派嘅教會，但係以目前嘅趨勢嚟講咧，應該係唔得嘅。所有玩通靈術嘅教會咧，應該係無一幸免嘅。而家咧要揾一間冇鬼嘅教會咧，其實都真係唔容易啊！咁我諗未來咧係會更加難嘅。咁遲啲會分享一啲小故事俾大家。而且咧，各位睇到嗰啲疑似撞鬼嘅信徒對李牧師同埋我咧個兇狠嘅模樣咧，你都唔難想像咧未來嗰個那女人喝醉了聖徒的血和為耶穌作見證之人的血係點樣發生嘅。咁一如以往咧，對世界未來嘅具體預測咧，我就會放喺 Patreon 啦，因為我驚我收唔到把口，會講咗啲敏感嘅嘢出嚟。咁所以咧，如果你有興趣知道我呢一方面嘅即係亂咁噏咧，你就俾啲錢啦，係咪？